其實黃明鐵三角呢個講法咧，即係大字系嘅人由大清轉嚟黃明嗰陣時，其實咧即係我係從警啦，嗰陣時仲嚟咧，即係有陣時聚會嘅就仲嚟都有講到，就係話你打得開門做生意就梗係即係任啲人去自由發揮啦。有陣時有啲嘢唔需要話咁我太過執着，所以佢成日提倡一樣叫做認真變輸了。其實呢個所謂認真變輸了就係話，究竟你係用一個乜嘢嘅心態去面對同一件事？如果你用一個好嚴肅嘅效果去處理嘅話，其實會唔會一件正面嘅效果呢？咁睇嚟好多時都喺虛國事態上呢，都唔會有一件好嘅結果發生。咁呢個時候呢，就要使出咧關公手段啦，就係耍太極。耍下太極咧，其實係件好事嚟嘅。有時咁，因為當對方係擺到明，就係用一個好認真嘅態度去斟酌呢啲事情嘅時候，其實佢會有好多嘅盲點存在。當盲點一發生咧，佢就好想你同佢鬧交，係啊，佢無非都係想你嘈交嘅啫。但係可唔可以有一啲嘅技巧，令到佢覺得佢真係同你嘈緊交，但係佢又知道自己理緊虧咧？咁就係一定要用一種好開放嘅心態去睇啦，唔需要話執着啲咩一定要講咩原則啊，又呢樣嗰樣，因為有陣時你只係揸緊而家嘅原則咧，其實好死板，可能分分鐘佢背後舉一反三嘅喎，會引出好多問題出嚟啦。你咁樣做會唔會出現咗 A 嘅情況咧？跟住又會有 B 嘅情況咧？咁跟住啲可能係一啲負面嘅影響嚟嘅喎。咁你又點拆呢？咁所以就係適當嘅時候就真係要識得去靈活變通去轉彎。所以喺2010年嘅我呢，應該09年嘅時候，趙飛龍督爆寶永，其實唔係咁想留喺呢個位置嘅時候呢，我係某程度上呢係無法接受嘅，即係覺得係呢個係事實，喺我哋黃明國內嚟講係事實。但係你都唔好咁樣講出嚟啊！咁偏偏咧佢就係肆無忌憚咁講出嚟，咁於是乎我就覺得咁樣唔係喎，你咁樣真係擾亂我嘅喎，擾亂皇室嘅啫喎。咁於是乎我就話不可接受。咁佢跟住好似個瘋婦人咁，就不停咁喺個論壇度係咁發表偉論啦，咁係咁質問我啦。咁我冇理過佢嘅，完全唔理佢。以前我係咁噶，因為我話我講咗就算。我仲記得。即係潛記喺嗰個今日冇心情嘅留言上係即係黃明即李盈熙咁喺10年之前嘅，的確係咁樣即係呢個時代，因為即係一言堂啊嘛，所以六大臣嘅時代，你話係佢哋夠唔夠出，應該夠唔夠膽出聲咧？咁我唔知啊，真係，即係我一個咁變態嘅人，咁唔知道佢哋敢唔敢啦，真係。咁之後，鐵三角入主嘅時候我就應該有啲釋懷嘅感覺，係知道就係話，其實大字系嘅人俾人咁樣去糟質，某程度上係因為啲舊人，正如我所講係水土不服，即係對於佢哋揸慣咗呢種遊戲模式嘅時候。大字系嘅人就好似黃明嗰一套一樣，令到佢哋冇辦法去接受，因為黃明喺外交孤立嘅時候，佢係做咗好多其他嘅嘢，去吸引到好多人繼續去留意呢個地方咁亦都係因為咁樣個地方就會變得有一種無形中建立咗一個比較開放嘅基礎喺度。所以當鐵三角一入主，用翻大治年間嘅嗰套雙股模式咧，去套翻落去黃明度用咧，一拍就即合。最主要原因就係因為佢本身嘅基礎係慢慢建立咗一個比較開放嘅模式啊嘛，即係包括你有電台有一啲虛國資訊嘅節目，個資訊節目裏面好多都係一啲即係講緊自己一啲好唔好嘅嘢，講緊外面有啲好同唔好嘅嘢，咁變咗就係大家都會有一個思考就會即使喺個朝廷上面唔准講唔准提，咁但係其實大家都會喺背後竊竊私語，都會議論紛紛。
呢一點咧，亦都係喺去到呢、個大治後期，去到呢個永熙期間啦，甚至而家嘅瑞和都一樣。我估應該係紹興都係噶啦。其實我覺得有啲卑鄙嘅。你明知人把口咧係唔會收口噶啦，你仲禁止人哋講乜都唔得，即係特別係關於唔係大清嘅嘢就唔講得。所以你見到咧，點解去到後來發行嗰啲咩大清，即係咩帝報啊、月刊呢扎嘢，你會發覺好多時唔係阿關興嘅大清帝報都有啲國際消息，即係大清月刊啊、龍城月刊啊呢扎佢哋自己出嘅報紙咧，就冚唪唥咧都係要講國內嘅嘢，唔准講國外嘅嘢啊，因為佢哋覺得第一，國外嗰啲報紙咧係專寫大清衰嘢嘅，佢哋已經定性咗呢個諗法。第二就覺得我哋內部有足夠嘅呢一啲嘅資料同新聞去出嘅，咁所以咧佢又覺得咁樣咧就唔需要同外面去交流啦。咁第三就係礙於當時嘅外交政策，就係覺得用一種圍堵戰術，真唔知點解仲係用緊咁白痴嘅圍堵戰術，即係正如我哋成日討論所講你以為你唔同皇明建交就等同於啲虛國人唔會去皇明咩？咁唔會啊嘛，因為你同其他國家建交嘅時候，即係嗰條 link 個連結出現咗之後，啲人係會撳入去睇啊嘛，睇下佢拉到去下面有情連結，原來人哋都有皇明嗰條 link， 佢就會開始覺得奇怪啦。點解你冇嘅咁？我唔知啦即係呢種咩思維心態咧？咁如果係一個論壇經營模式嚟講，的確嘅，即係有啲嘢你可能覺得唔光彩咁，但係我認為咧，唔光彩唔等同於唔俾人討論等同於即係盈熙喺面對住整個皇明歷史裏面，我嘅角色去到後期其實好差嘅即係特別首相任期期間做得好差嘅，你咪照鬧咯，照面對啫嘛，係嘛？乜嘢係唔應該係要作出接受批評嘅，接受人意見嘅，咁令到嗰個討論氣氛先至會有一個比較正面嘅作用。後世嘅人當佢再去接位嘅時候，望一望以前啲人點樣行㗎，咁佢就會知道原來李盈熙當年做咗咁多衰嘢嘅，咁咪可以去避免咯，係嘛？但係如果冇咗呢一種嘅傳承冇咗前面嘅參考，就一味叫人唔好講唔好提咁而編修史料嘅時候，只係對自己最有利嘅嗰啲嘢先至講唔知嘅嘢又唔識講，又唔知啦，唔知就唔知啦，唔知就唔好講，寧可又唔識講，但係又要將呢一個主導權或者個話語權握到實一實，就覺得好似一定係嗰個分支原來一定係咁樣嘅，其實亦都唔公平亦都唔係太過我覺得唔係太過理性，因為問題就係在於一個歷史嘅傳承，究竟佢哋之間有冇真正嘅聯繫先？其實我哋睇見係冇嘅，好多時都，例如你話北明咁，北明嘅歷史其實好短你亦都好快，死得好快。但係問題就係佢先前有冇同呢個中土大明有聯繫咧？實質嘅聯繫咧，我覺得係冇嘅，佢係冇嘅。佢所謂嘅傳承根本係冇嘅，佢只不過係建立一個新嘅嘢出嚟咧，咁變咗係中土大明對於我哋虛國史嚟講就唔重要咯，係咪先？即係有咁樣，我就有咁樣嘅睇法。咁變咗就係話，到而家我哋都好難去釐清，就係究竟呢個虛國史嘅整體源流係點樣發展呢？甚至乎難聽咗一句，喺我啱啱叉隻腳埋嚟，即係成嚿嘢搬入嚟虛國嘅時候，我好多時我都問過啲前人嘅，即係問過佢哋個個都隱晦不語嘅，好多嘢都我唔明點解嘅，當時我都咁話。後來即係當大治呢扎人係完全新人嚟嘅，都連紹興初年嗰啲嘢都未接觸過，話佢哋都有同感，就係話嗰啲所謂嘅老油條，佢又想揸住歷史話語權，但係當啲新人好想聽你講嘅故事嘅時候，你就馬上收聲啦，就話呢啲嘢你哋都唔好問啦，唔需要知㗎啦總之你哋第日你揾到唔到罷就啦，咁用種咁嘅態度去面對啲新人，所以做下咪離心離德咯即使你話每一個段代開始有轉變，人物嘅轉變，風氣嘅轉變，冇問題㗎我覺得係順應而行嘅啫
啊！如果你話喺10年、11年嘅時候，我仍然係唔願意接受，即係鐵三角，我係好小氣啊！對住覺得鐵三角喺王明即係郭靖遠時代，哇喺度鋪天蓋地做大清嘅宣傳，我好小氣，我呢樣嗰樣，喂冇今日噶啦，真噶！直到關興佢真係離任嗰刻，我突然間覺得好悔疚噶，喺嗰陣時，所以先至再揾翻阿關興，再同佢傾過之後，就於是乎就俾佢做大司憲啦咁。一嚟就係覺得自己好蠢啊！即係點解你做論壇啫？點解你要搞到好似學佢哋咁搞拳鬥呢？以前仲玩唔夠，係嘛？呢種拳鬥以前玩唔夠，係啊，暗地裏鬥啊嘛，鬼唔知咩，大把嘢。講緊07年以前嗰扎大把。當諗翻起覺得好恐怖嘅時候，咁就要識得去放手啦。即係到翁安消失嘅時候，點解我第一時間走出嚟講就話，喂，你哋揾一個人，你哋傾好咗揾一個人去接棒，我就一定唔會再翻頭架噶啦。啊，即係你話我做大司憲係輔助嘅啫咁，但係始終呢個大權最終都係要交俾新人去處理嘅。雖然我都明白，而家仍然有啲人又會有個概念，就覺得李盈熙仍然係一個揸緊咗成個黃明呢個系統嘅實權嘅人。對唔住，我要強調一樣嘢，我好多嘢都冇嘅啊！甚至乎而家連論壇嘅 admin 個賬號係嗰個 password 係乜我都唔知啊！真係唔知啊！我唔係講笑，原因係我冇必要知啊，冇必要知嚟做咩啫？知道咗我係咪有濫權先俾我有機會濫權先？所以喺鐵三角掌權之後，佢哋提倡第一個時間就係話權唔准分得太散啊，係按住你需要先至會分相關嘅權力俾你，而唔係話你一上台就走嚟搶權。呢個講明嘅，即係當初大家協議嘅時候講明嘅。咁而家黃明究竟係咪可以長遠地運作？擔唔擔心就係李盈熙一旦真係再退居啦，啊，真係退落嚟啦，咁會唔會就令到佢崩潰呢？唔會，原因係黃明嘅運作模式同你哋所昔日對於嗰啲虛國論壇呢係有啲唔同嘅。我係分得好開嘅，睇得好開嘅對呢樣嘢。好早呢，我就已經將呢黃明呢嘅嗰個網傳系統嗰啲嘢呢，雖然用我名去登記，但係呢一嚿錢我係特登將佢扯出嚟獨立運作嘅，即係話只要我繼續泵水落去呢，佢就由得佢運作呢，就幾多年都唔係問題。咁而家嘅儲備基本上仍然係可以至少到3年嘅運作 ，OK 啊，3年時間運作，所以即使我同可能某人反咗面，我都唔會因為咁樣呢，就學佢好似安平嗰啲咁嘅小氣鬼咁啊，就出賣呢個國家啲人咁啊，懟冧晒啲嘢，唔會啊，佢依然會運作，直接呢，即係交手俾其他人啦。咁啊，要管嘅就新嘅皇帝，如果佢要管，我同佢講，你咪問下仲尼同阿比利仔咯啊，因為2條大鎖匙喺佢哋度，你要得到呢個權力，你要令到佢2個人信服你，咁就得噶啦。你問我，你過問我都冇用噶，我好多嘢我都真係唔知。OK 啊，呢個已經係1年之後呢，就變成咁樣樣噶啦。好多嘢我就唔再真係咁樣去規管，因為我都知道有一個權衡嘅利益，就係話我都唔係一個完完全全信得過自己嘅人啊，我都係好矛盾嘅人，所以我唔會願意因為咁樣樣呢就唔放手。如果唔係呢，我搞死黃明，唔係黃明因為我而死嘅啊，係我特登就搞死佢嘅。所以而家呢，即係當新嘅首相佢哋唔知道嘅狀況底下呢，就好多時用咗啲好古怪嘅手段。你哋大家體諒佢哋，因為佢哋呢真係未知道話原來個整體嘅模式運作係咁樣樣啊，就所以你會見到個情況好似搶權啊奪權咁樣樣，但係好可能其實佢哋都係因為唔知，但係呢又唔知向邊度問，
啊，咁所以先至會出現咁嘅怪狀況。